可能你一世人裏邊可以揾到一個你肯去愛佢嘅人，好難。咁如果揾到嘅，咁就算無論個情況係點，都應該去試咯。我驚我將來會後悔啊！今日冇着制服嘅？放假嘛，我平時都係星期六 off 㗎啦。咁咪仲過嚟呢度？你要 see tomorrow 啊嘛，而家咪 tomorrow 咯。今晚咁咩？你約我啊？但你今晚晏啲啊？你約我？你約我啊？你約我喎？你約我？我條女以前我知啊。又知？生幾耐啊？上個禮拜。可能你地方差遠咧。你咪成俾人打咧？做咩喎？你心虛啊？做咩喺度圍啫？我冇頭髮啫嘛。哇！做咩啊你？呢個學人讓位啊？襯你咯。停氣！同張志明一齊咧，佢俾我嘅感覺係一個大細路嚟嘅，一個大唔透，成日中意玩啊！咁原來佢係即係中意有種咁嘅嗜好，係中意將啲乾冰倒晒落個廁所度，睇住佢啲煙咧喺個廁所嗰度咧湧出嚟，咁我覺得哇好開心啊咁。哇！使乜講得咁複雜啊？你去維多利亞斜對面得？我鬼知你淨係識時鐘酒店啊？嚇，你睇下。得啊。你啲女人搞咩㗎？晒大譜啊真係！有陣時忙起嚟真係好忙㗎，親居有仔你知㗎啦。知啊。唔好滾人啊！係滾完好走啊！滾下，滾出真感情來，好煩啊！我唔開心啊！係咯，只可以順便啊。你唔介意行啦，就陪我攞車，我帶你翻去啊。咁啊，差唔多啦，行啦。呢個等我，揾咗過嚟交翻嚟。我頂你啊！你黐線啊你！黐線你嚇死人啊！你好煩啊！醒啦，真係邊個嚟㗎？頭先嗰個朋友咯，車你翻嚟嗰個喎。嗰個朋友啊。問你痛唔痛喎？頭先佢煙頭唔小心辣咗我條頸，你睇下啦。睇咩啫？咖喱雞啊！你哋啲相已經喺 Facebook 嗰度啦。我都話我哋係普通朋友咯。係咯，普通朋友搞到你咁痛喎。我都話我哋冇嘢咯。冇定嘢啊？攞掂啊！打俾佢。都冇嘢實，睇下撞唔撞到啫嘛。哇，錯晒啦，錯晒啦！講咩啊你？我哋識咗5日咋，唔關事嘅喎，要嚟呢啲遲早嚟㗎啦。幾耐啊？唔睇我拍咗5年咯。其實重新去適應另外一個人咧，好攰嘅，佢多個選擇啊。耐唔耐唔關事，係啱啱 channel 啫。你幫我同阿姐請半日假，做咩？唔好嘥時間咯。你今日得唔得閒啊？有啊。哇！
聽嘅？我都以為好多嘢要執啊，原來冇乜嘢擺低過。咁跟住睇到 message，佢問我你點解整到咁痛咯？之後嗰個怪馬嗰個，你介唔介意啊？介意咩？我大過你咯。你可唔可以俾翻少少主見呢？張生，尊重你。我今晚就尊重翻你，你想去邊我就陪你去邊。